好，各位同學大家好啊！咁呢一條片咧就係講翻 accrual 同埋 prepayment 嘅。咁我之前都有拍過好多條 accrual prepayment 嘅片啦，咁但係嗰啲可能都比較去advance 啲啊，比較難啲。譬如講 T accounts 點樣去處理啊，或者去到題目實際上要點樣處理啊，咁可能嗰啲太深，咁所以我喺呢一條片咧就放一啲可能對呢一課都係未咁有深入了解嘅時候，咁你就可以睇翻呢一條片去溫故知新啦。好，咁如果大家記得咧，我而家咧就有4個情況啦。咁就係假設第一個情況係講緊 electricity 電費嘅。咁你記得啦，如果我哋話 accrual prepayment 嘅呢一課咧，主要都係圍繞住 revenue 啦同埋 expense 去做討論嘅。咁所以暫時我哋 situation 1咧就先討論 expense 先。好，咁假設啦，我2025年咧，我分別係1月1號、4月1號、7月1號同10月1號咧，都俾咗1000蚊。咁如果我哋喺實際上面 accounting 點樣會做 record 咧，就係我哋會俾幾多就會記錄幾多，俾幾多我就會 record 幾多啦。嘅意思係啲乜嘢嚟啊？嗱，我哋今年就係俾個 total 俾咗4000蚊啊嘛，1000加1000加1000加1000，所以啊，我哋 total 咧今年咧就係俾咗4000蚊。呢4000蚊咧，我哋就會話啦，我哋有 electricity 電費咧，我就會有4000蚊。咁呢4000蚊咧就會喺我哋嘅 trial balance 入邊咧就會出現到嘅 trial balance。就會我哋有 debit credit 啦，就有一個4000蚊，就會話 electricity expense 啦，或者就咁 electricity 嘅，咁係4000蚊。我哋會首先第一步，總之我哋俾幾多，我哋就 record 幾多做我哋嘅費用嘅，所以就會話啦，我哋俾咗4000蚊出去，咁4000蚊就係我哋嘅費用啦，得唔得？呢個係我哋嘅 step 1啦，之前第一步啦。咁但係可能實際上面唔係噶喎，因為我哋話 accrual concept 係講緊啲乜嘢咧？就係話我哋睇唔應該睇我哋俾咗幾多錢出去就等於我哋嘅 expense， 而係睇我哋實際用咗幾多電先為我哋嘅 expense 啊嘛。所以啦，如果我而家同你講，實際上面我只係用咗3500蚊嘅電費嘅啫，咁所以就諗啦，其實實際上面4000蚊係錯嘅喎，3500蚊先係啱嘅。咁所以我哋要做嘅嘢係啲乜嘢咧？就係4000蚊就唔可以寫落去啦，正確咧應該係35000蚊。OK， 咁所以我哋中間嘅過程係點樣做 adjustment 啊？就係咧，我哋希望降低翻個費用先。咁所以啦，呢個情況降低翻個費用，我哋就會係 credit 翻個 expense 啦。假設個 expense 係 electricity 啦，咁我就照寫翻 electricity 個名上去。咁大家同學都係啦，唔可以寫 expense 啊，因為 expense 有好多種唔同類型嘅費用嚟嘅。咁你要話翻俾我知你個費用係邊一個費用啦。咁所以為咗降低我哋嘅 expense，我哋會 credit 個 electricity 500蚊啦，降低翻500蚊先嘅。呢個係第一步。咁而第二步啦，我哋降低500蚊啊嘛，我哋希望降低500蚊。嗱，所以首先第一步就 credit 翻個 expense 先啦 ，credit electricity。咁另外一步我哋 debit 啲乜嘢啊？嗱，因為你見到咧，呢4000蚊咧係我暫時俾咗出去嘅，俾咗4000蚊。但係實際上我哋得3000，我哋只需要俾3500蚊，即係有500蚊咧，其實我哋俾定先嘅。呢個咧就叫 prepayment。我哋咧就 record 去 prepay electricity 啦，所以我哋俾定先嘅，所以屬於我哋公司嘅 assets 嚟㗎。所以啦，呢個咧就係我哋你之前測驗都有測過㗎，呢個就係你嘅 adjusting entries 啦，得唔得？所以個步驟係啲乜嘢咧？一開頭，我俾幾多 record 幾多，4000蚊個啫噃。咁但係啦，原來實際起上嚟，我揾啲電費啦。其實我實際今年用咗嘅電費得3500蚊，所以就要降低翻500蚊啦。而我哋嘅 double entries 咧，正係就係針對呢個調整降低嘅呢一個部分咧，做一個 double entries 嘅，得唔得？咁樣冇問題咧，我哋睇下第二個情況啦。假設啦，我哋第二個情況，今年咧一樣都係俾咗4次1000蚊啦，1月1號、4月1號、7月1號、10月1號，咁咪就有4000蚊。咁而呢一個位咧，我哋就會又係一樣啦。我哋先 record 我哋今年嘅 electricity 呢個電費 expense 咧係4000蚊先嘅。咁但係今次可能同上次唔同啦。我哋上次咧就話上個 case 咧就話發現我哋實際上面用咗3500蚊，但係我哋喺第二個 case 入面就講啦，原來唔係喎，我哋實際上面咧淨係用咗5000蚊嘅啫。咁所以你見到啦，我哋咧需要由4000蚊
去翻5000蚊，我哋就增加翻我哋嘅 expense 係我哋嘅1000蚊啦，加翻1000蚊落去先。咁所以喺呢一個位度嘅 double entry 係點樣做啊？又係啦，我哋希望加翻個 expense 啊嘛，所以 debit 翻個 electricity， 希望我哋嘅 expense 咧增加翻1000蚊先。同時啦，我哋 credit 翻啲乜嘢啊 ？credit 因為我哋今年俾咗4000蚊，但係實際上面我哋用咗5000蚊喎，咁即係有1000蚊我哋係未找數噶啦。未找數咪就係代表欠緊人嘢咯，所以欠緊人嘢就叫做 accrued expense 啦。accrued 寫翻 expense 嗰個名 electricity， 呢個係 liabilities 嚟嘅，就係爭緊人錢啦。liabilities 就上升咗1000蚊，得唔得？所以你記得啊，呢一課所有嘅 double entries 咧，其實係衍生至邊一度㗎？其實就係呢一個調整嘅部分啊。咁所以點解我哋呢一課叫做 adjusting entries 咧？就係講緊我哋嘅 double entries 咧，就係 for adjust 某一啲嘢嘅。個 adjustment 咧就係講緊加減嘅呢個部分啦。有冇問題？咁所以我哋上堂講嘅 step one 就係講緊，一開頭我哋先諗咗我哋今年收咗錢，俾咗幾多錢出去先啦。然之後啦，我哋再諗，實際上面我哋用咗幾多咧？然後最重要嘅地方就係，我哋 adjust 嘅金額應該係幾多啊？重點其實係 step 3度㗎。好，咁如果冇問題咧，我哋又講完expense 啦。咁你記得 expense 係兩個嘅啫，一個就叫做 prepay expense， 一個叫做 accrued expense。好，咁如果冇問題咧，就講到 revenue 嘅嗰一 part 啦。revenue 假設啦，我今年一模一樣，假設我呢個係 rental income 啦，就叫租金收入。咁順帶一提啦，提下大家啦，有啲同學咧可能好懶啊，見到個 rent 咧就咁，阿 Sir 可唔可以唔寫 rental income， 我寫 rent 啊？答案咧係唔得嘅，因為你就咁寫 rent 咧，我會理解為呢個係一個租金嘅費用，租金費用。所以我哋 accounting 就係咁樣嘅，如果係一啲收入咧，你最好咧就加翻個 income 個字眼落去啦。如果你唔加就咁寫 rent， 呢個係一個費用 expense 嚟嘅，咁就成個 account 名就錯咗噶啦，得唔得？所以我哋今次討論係 rental income 啊。既然我哋上面講嘅 expense 係講緊我哋 paid 啦，我哋俾咗幾多錢啦，咁而 revenue 係點樣計嘅咧？就係我哋首先我哋今年收咗幾多錢。收幾多，我哋咧就會將佢全數咧就當係今年嘅 revenue 嘅，當今年嘅 revenue 啦。所以啦，我哋第一步，我哋今年收咗4次1000蚊喎，所以我哋第一步就會話，我今年嘅收入咧就係4000蚊。同樣啦，喺我哋嘅 trial balance 入邊咧 ，trial balance 第一下 show 出嚟咧，其實就會變咗咁嘅樣嘅。就會我哋收入係 revenue 嚟嘅，所以喺 trial balance 嘅 credit side 就有4000蚊啦。呢個就係一個 rental income 嘅，得唔得？就會係咁樣 show 出嚟嘅。咁但係唔係喎，其實呢4000蚊其實係可能今年實際上面我哋應該收啦。我哋今年2025年真正或者唔係應只收啦，係只賺啦，用賺錢 earn 嘅呢一隻字啦。我今年2025年咧，淨係賺3500蚊嘅啫。咁你又對比下啦。你收錢收到4000蚊，但係你實際上面其實你就係賺咗3500蚊嘅啫喎。所以其實我哋希望用嘅數咧，就係用3500蚊當我哋嘅 revenue。就唔希望用4000蚊當我哋嘅 revenue 嘅，得唔得？咁所以啦，我哋由4000蚊，我哋原本話4000蚊係我哋一開頭嘅 revenue 嚟㗎嘛，但係我哋唔希望用呢一個數，反而啦，我哋希望用呢個 earn 3500蚊嘅呢個數。咁我哋要點樣做啊？就係我哋將我哋嘅 revenue 就減翻500蚊咯。咁所以如果係減 revenue，咁我哋 revenue 下降係 debit 定 credit 啊？就係 debit 嘅，所以 debit 我哋個 rental income 啦，我哋 revenue 係下降咗嘅500蚊。梗係諗下啦，我今年收咗4000蚊，但係實際上面淨係賺咗3500蚊嘅啫噃。咁中間個500蚊係邊度嚟嘅咧？收咁
咁其實咪代表收多人哋500蚊啦。因為我哋左邊呢一個位講話收錢收咗4000蚊，咁咧係我哋實際上就係賺3500蚊啫喎，所以有500蚊咧，其實係我哋今年係收多咗人錢嘅，所以收多咗人錢，咁其實呢個就係我哋今年未賺嘅錢啦。換句話講係咪？所以呢個就叫做 unearned revenue 嚟嘅，咁就寫翻 revenue 個名咧叫做 unearned rental income， 係一個爭緊人 liabilities 嚟嘅。咁同樣啦，呢一個 double entries 咧，其實係講緊呢個 adjustment 啦，呢個 adjustment 嚟嘅，有冇問題？咁就 unearned revenue 啦。好，咁我第二個 case 啦，咁你都估到我講啲乜嘢啦？假設咧，我今年嘅 income 咧係4000蚊啊 ，income 咧又係我收錢啦，收咗4000蚊。我作為做數嘅第一步，我就會先將呢4000蚊咧作為我哋今年嘅 rental income 先。咁但係啦，我去到年尾咧，我再去 verify 翻啦，去驗證翻啦。咦，唔係喎，其實咧我哋今年咧只係又係啦，唔好喺今年只賺咧，用賺嘅呢個字啦。賺咧其實應該係賺5000蚊咁多個噃，咁所以喂，我哋實際上面4000蚊，實際係賺咗5000蚊，咁咪即係代表其實我哋今年收少咗人錢啦。咁所以啦，我哋今年第一步，我哋要加大翻個 revenue， 加翻1000蚊啦，加1000蚊先至可以4000，加埋呢1000先等於我哋實際賺嘅5000蚊啊嘛。咁所以啦，喺呢一個 double entry 上邊咧，呢一個 adjustment 咧，我哋首先加翻我哋嘅 revenue 先啦，所以我哋就 credit 翻嗰個 revenue 叫做 rental income。咁同樣啦，呢一筆錢咧係我講翻啦，我哋今年賺5000蚊噶嘛，但我哋淨係收到4000蚊啫，即係其實我哋今年咧係收少咗人錢嘅，收少咗人錢得唔得？所以收少咗人錢，即係換句話講，人哋有一啲客爭緊你，或者未俾呢筆收入啦。所以啦，我哋呢個咧叫做 accrued revenue 嚟嘅，就係你應收而未收到 accrued rental income。咁但係講過啦，而家 DSE 咧唔可以用 accrued 嘅呢隻字啦，咁所以你要成個名咧變咗做乜嘢咧？就叫 rental income。咁就用 receivable 嘅呢個字咧去代替嘅 receivable。receivable 嘅意思就係應收啦，應收嘅呢一隻字就1000蚊。有冇問題先？好，所以大概個概念就係咁樣啦。咁然之後咧，下一個部分咧就會講到究竟一個 T account 點樣去做處理啦。咁我先做上面先啦。所以啦，T account 咧就會係照抄翻個 expense 嗰個名落去啫。咁有啲同學咧測驗嘅時候咧係唔識抄㗎。總之題目俾個 expense 嗰個名係啲乜嘢咧，你就照抄翻佢呢一個作為一個 T account 嘅 title 就得㗎啦。得唔得？所以 electricity 係 expense 嚟嘅，咁所以左加右減啦。咁 T account 係咩嚟嘅咧？其實唔使諗得咁複雜嘅，佢只不過將你啱先好似一啲概念啊、流程圖嘅嘢啊，用一個表嘅方法嚟呈現翻嘅啫。例如好似呢個 electricity 咁樣，喂，我一開頭咪收咗1000蚊、1000蚊、1000蚊、1000蚊嘅，俾咗1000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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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000蚊。咁所以啦，我要做嘅嘢係啲乜嘢咧？喂，我哋啱先話第一步就係將我哋今年俾多嘅嘢 record 為幾多嘅 expense 啊嘛。咁所以啦，呢1000蚊咧就會寫喺加號嘅嗰一邊嘅，就會加1000蚊、1000蚊、1000蚊、1000蚊。咁點樣嚟㗎？就係 bank 嗰度嚟啦。咁所以就係 bank。咁分別咧就係1月1號、4月1號、7月1、10月1號去收錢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就諗咯喎，其實我哋話實際上面咧，我哋話實際希望作為我哋 expense 嘅呢個金額咧，其實呢個實際上面嘅數咧係會去咗 income statement 顯示㗎。呢個 income statement 係咩嚟嘅咧？其實佢就係一個表，將我哋嘅 revenue 減 expense 得出我哋今年嘅 profit 係幾多啊嘛。
咁所以咧，我哋 income statement 用嘅數咧，全部咧都係要真真正正嘅數嚟嘅。咁所以啦，喂，我哋真真正正嘅數今年係只用咗真真正正用咗3500蚊啊嘛。咁所以3500蚊咧，我就會去咗我哋嘅減號嗰邊寫 profit and loss。咁可以有啲同學問啦，喂，阿 Sir 點解係減號嗰邊嘅？點解咧？因為咧，我哋減號嗰邊係講緊呢個profit and loss 係講緊呢個 transfer 嘅動作啊，轉移嘅動作。點解嘅意思啊？就係、喂，我將呢一個 account 入邊所真真正正嘅 expense 咧，就將佢抄落去，將呢個數咧豁免咗，抄過去 income statement 嗰度，將呢個數咧 transfer to income statement。所以你轉移啊嘛，咁你轉走咗啲嘢啊嘛，咁所以啦，你轉走咗，咁你就而家要喺 electricity 嘅 account 拎走呢3500蚊啦，就轉過去 income statement 入邊 expense 嗰個位啦，就 electricity 3500蚊咁樣抄嘅，咁樣做先啱嘅，得唔得？好，咁所以啦，我哋真真正正咧，你要記得 profit and loss 咧，永遠都係減號嘅嗰一邊啊，因為我哋做緊一個轉移嘅動作，我哋希望咧從呢一個 account 入邊拎走某一個部分嘅嘢去抄翻落 income statement， 因為咧其實 income statement 可以講多啲，income statement 咧其實都係一個 account 嚟嘅，咁所以你要由一個 account 轉去另外一個 account， 咁咧你就要做轉移嘅一個動作，就將啲3500查走佢，等佢咧可以行過去 income statement 嗰度嘅，得唔得？咁所以呢個咧係真真正正嘅數嚟嘅，就係你實際上面用嘅數啦。咁然之後你剩呢個500蚊係咩嚟嘅咧？呢500蚊咧就係嗱，你見到左邊4000，我哋話左邊要等於右邊啊嘛。呢500蚊係咩嚟嘅咧？其實啊，呢個500蚊就係等於你呢一個 double interest 嚟嘅，咁得等於你呢個 double interest 嚟嘅，所以見到你減緊 electricity 咪就係減緊 electricity 500蚊咯。咁然之後入邊可以寫啲乜嘢咧？你可以照抄翻對家嘅 account 叫做 accrued electricity 嘅，照抄翻對家嘅 account。或者你唔想寫咧 ，DSE 都可以俾你寫，就咁 balance carry down 嘅。咁反而 balance carry down 會用得多啲嘅咁樣。有冇問題？咁想再做多一個 revenue 俾大家睇下啦。例如啦，我去到 situation 3先算啦，一樣啦。喂，我哋今年開翻個 T account 啦，又係照抄翻個 revenue 嘅咩 rental income。咁啊，佢係 revenue 嘅，咁 credit 係加定 debit 係加啊？咁梗係 credit 啦。所以啦，又係先做咗第一步先。我哋話我哋嘅收入1000，先當咗第一步，先當咗我哋今年嘅 revenue。咁所以啦，喺加號嘅嗰一邊咧，我哋先當今年嘅 revenue 就係1000，係1月1號嘅，4月1號、7月1號、10月1號，我都從銀行嗰邊咧收到1000蚊。嗱，所以記得啊，第一步咧，我收錢俾錢，我即刻當入我哋今年嘅 revenue 咧，係會係加號嘅嗰一邊嘅，永遠都係喺加號嘅嗰一邊。呢個大家要緊記啊！好，第二步啦，喂，我今年實際就係賺咗3500蚊個啫喎。嗱，呢3500蚊咧實際賺嘅，我哋希望呢個數咧會喺 income statement 嗰度 show 出嚟嘅，得唔得？會 income statement show 出嚟，咁所以 income statement 代表啦，你喺個 account 入邊咧要做 profit and loss，咁所以你喺呢個 rental income 入邊咧，希望有做轉移翻嘅動作咯喎，咁所以你喺減號嘅嗰一邊，你會寫 profit and loss，就係3500蚊，得唔得？因為今年淨係賺3500蚊啊嘛。得唔得？咁咧同順便一提啦，都唔記得咗講添。其實 profit and loss 嘅呢個行為咧，永遠都係年尾先做嘅，因為你係年尾先準備 income statement， 所以你 profit and loss 咧永遠都係年尾先 show 出嚟嘅。好，咁又係啦，你會見到啦，其實剩低嗰500蚊，你右邊4000蚊，左邊應該4000蚊啦。咁所以你根據之前平數咧，呢度咧就會寫翻500蚊嘅。
呢500蚊係咩嚟㗎？冇錯啦，就係我哋啱先講嘅呢一個 double entries 啦。咁所以你見唔見到啊？佢而家係 debit 減緊個 revenue 下降㗎嘛。咁所以你正就係減緊500蚊嘅呢一個位咯。所以你做嘅時候就減好嗰邊500蚊，寫翻咧，你可以照寫翻對家個名，就叫做 unearned rental income。咁然之後咧，或者你都可以寫 DSE 就可以俾你寫 balance carry down 嘅。咁你寫翻啦，呢個數咧係12月31號做嘅，係啦。你記得 adjusting entry 都係12月31號咁樣嘅，有冇問題先？咁所以完整個流程就係咁樣啦。咁所以我希望呢條片就由一個流程圖去翻我哋真係 T account 入邊係點樣做咧，大約就係咁樣啦。咁有咩唔明咧，記得要 WhatsApp 問我啦，係啦。咁呢一課都真係比較深嘅。咁去到後邊咧就會簡單舒服翻啲㗎啦。咁但係如果最低限度你記嘅時候，記得都記翻呢啲 double entries 先啦。double entries 呢一啲 double entries， 因為咧如果去到日後咧中午嘅時候咧都會有機會用翻嘅。咁所以就係咁樣啦。如果有咩唔明，希望呢條片幫到你啦。唔明就記得問翻我。所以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